Hello，大家好。今日再講下我對樓市最新嘅睇法。往幾個兩三個星期咧，嗰個十大屋苑嗰個成交量咧係一路係保持緊單位數嘅，即係成交量好少啦。第二樣嘢就係嗰個咩城市領先指數咧，就連跌2週嘅。咁呢個咧就顯示到咧就價跌同埋量又跌嘅，呢個係數據出嚟啦。咁未來咧會發生咩事咧？第一件事就係7月30號咧，美國聯儲局咧將會有議息結果出嚟。咁大家都估計咧，美國嘅利息咧係唔會有下跌嘅。咁啊表示咧個供樓成本咧都係冇得降低噶啦。咁仲有一件事咧，就係皇崗口岸個新口岸咧個24小時通關，同埋一地兩檢嗰個新嘅設施咧，就將會好快執行啦。咁呢個表示咩咧？就係深港兩地嗰個邊界嘅模糊感咧，就會更加減少啦。咁呢度咧，如果我哋睇緊咧，就係兩地嘅政府咧，其實希望呢個通關咧會進一步便利嘅。咁啊，但係涉及兩種唔同利益嘅群體喎。第一咧就係香港嘅大小業主啦，第二咧就係經常往來中港兩地嘅市民啊。咁呢兩種群體咧可能有交叉，但係咧睇到兩地政府咧係希望支持咧，就係通關便利嘅。咁呢個通關便利咧，就可能咧會對嗰個樓市咧會造成一定嘅壓力嘅，呢個係無可置疑嘅，啱唔啱啊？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唔知道有咩因素咧會再令到嗰個樓市咧會形成一個咧上升嘅空間啊，或者可能有啲特別嘅事情我哋唔知啦。根據兩類權威人士個預測咧，我哋做一個總結啦。咁啊，如果做兩個極端嘅預測嘅話咧，第一就係個樓市升完10%之後咧，咁啊喘下唞下氣，回調翻少少，再上升10%，哇！咁啊一片利好嘅因素啦，咁啊非常之好嘅其實。咁但係咧，我哋有咩因素會支持呢個現象出現咧？咁啊，大家要探索下啦。咁啊，第二咧個情況就係好似教授所講嘅，哇，會下跌50%啊、70%啊，哇，係咁狂跌。咁呢個又係咩嘅情況之下會形成咧？會唔會有咩黑天鵝會嚟緊咧？咁今年嗰個形勢咧，其實真係好難講啊。咁我當然唔想見到咁樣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8、9月份咧就應該會見真章嘅。8、9月份應該係見真章嘅。多謝大家，多謝晒，拜拜。